影片嘅完整版喺下面描述欄就會揾到，裡面除咗有詳盡嘅解題攻略，仲包含 past paper 嘅試題同埋答案。有唔明白嘅地方可以隨時 WhatsApp 問我，快啲 click 入條 link， 好好準備公開試。我哋特別開發咗 DSE 中文12篇範文溫習 App， 裡面有好方便嘅詞解對照功能，亦都收錄咗過千條問題。如果你由今日開始每日玩一玩個 App， 5分鐘10分鐘，我寫包單，你出年 DSE 份中文卷詞解語譯10幾分一定會攞到足。大家可以去 App Store 或者 Google Play 搜尋 DSE 中文，見到有皇冠就係呢隻 App 啦。未 download 嘅快啲 download，download 咗嘅多多推薦俾朋友同學，一齊輕鬆 KO 中文卷。大師聽到徒弟嘅話後不禁微微一笑，作者認為呢個可見明心之難除。點解？大師本身應該係點？大師佢收咗咁耐禪咧，佢應該係做到超凡入聖嘅，呢個係佢嘅本相，佢個本性嚟噶嘛，係嘛？但係當弟子奉承佢嘅時候，係話佢好叻嘅時候，佢笑係代表乜嘢啊？代表佢認同呢件事啊嘛，甚至係佢覺得沾沾自喜啊嘛。咁呢個沾沾自喜，咪代表咗佢其實修咁多年，其實佢都做唔到呢件事嘅喎。其實佢俾人讚一讚都解決唔到。一個大師尚且係咁啦，咁何況我哋凡人呢？咁當然有人會拗佢微笑唔代表佢認同啊嘛。佢微笑可能又係我啲笑你係戇居嘅，你呢個僆仔真係唔識嘢咁樣。咁問題都係嗰個同點頭稱是嗰個意思一樣。呢度作者加咗個附註。可見明心之難除，即係作者認為呢個行為係難除明心嘅。咁如果呢個行為係明心難除，咁就一定唔會係和尚超然咁樣覺得，我唔介意呢啲嘢，得唔得？咁即係好明顯呢個就出賣咗佢啊。咁所以呢度就係因為佢笑，因為佢認同，因為佢嗰下都沾沾自喜，佢覺得都開心咯，受人哋奉承。第5題，作者喺第4段提及趣係指啲乜嘢？是喺文中摘錄3個字去作答。第4段已經講咗啦，呢個咪就係所謂嘅好奇心使然啊嘛，咁你咪寫翻好奇心咯。第4同第5段提及嘅趣嘅性質有啲乜嘢唔同咧？咁樣我自首先，第一次做嘅時候我係唔係好識嘅。今日啱啱去再睇一次嘅時候咧，我呢題我都係唔識，我都要睇答案先知。考試局啲題目係咁，有時咧你真係好難理解佢嗰個出題嘅模式或者嘅思維係啲咩。咁呢個嘅答案係乜嘢嘢咧？佢話前者係關乎求真，後面係關乎求美，或者前者係關乎科學，後者係關乎藝術，都係冇錯啦，可以啱啊。但係其實都未必係啱，因為發現新大陸其實唔係為咗科學噶嘛，佢可以係為錢噶嘛。而另外，其實科學家發現見光化電呢啲其實未必係求真嘅，因為有時咧科學又好，藝術又好，到最尾人生嘅追求咧，其實係追求緊美學。你啲物理學家愛因斯坦咧，其實佢哋唔係為咗求真嘅，好多時候佢哋係純粹我中意呢樣嘢，我覺得開心咁樣。其實呢個就係趣嘅本質啊嘛。咁趣一個咁本質嘅事情嚟講，你又要去再去劃分佢唔同性質嘅時候，我就會覺得有啲奇怪。所以咧，我係做咁多次，我都係覺得呢條題目係有啲奇怪嘅。咁所以我當年考嘅時候咧，我就冇咗3分咯。第6題第7段裡面講，作者引用第4年級某新同時選讀肩下術同埋宗教有啲咩作用咧？咁樣作者提到實在妙，咁你認為妙嘅原因係乜嘢嘢咧？呢個有都可以教嘅地方就係啦。就算咧你唔明第6、7段呢個咧，你唔明究竟乜嘢叫肩下術，唔明乜嘢叫宗教咧，但係佢問你有咩作用，咁即係舉例子啦。咁大家中一都已經識噶嘛？舉例子係為咗乜嘢？呢啲叫引用説明啊嘛。引用説明係加強說服力啊嘛。咁加強啲咩說服力啊？咪即係佢嗰段嘅題子，佢嗰段佢想講緊乜，佢咪用個例子加強翻說服力咯。所以第6.1我哋要答嘅時候，咪揾翻第6、7段究竟佢提及緊啲咩咯？佢究竟個論點係啲咩咯？咁如果我哋記得我哋有做第一部分噶嘛，第一部分已經有講第6、7段就係佢批評緊
而家教育啊嘛，佢覺得而家嘅教育就淨係為咗求終點，或者大家已經即係為咗個 credit 為咗學分去教書上堂，就失去咗學習嘅意義啊嘛。你寫翻呢個咁樣樣咧，就最少有1分嘅，係啊。咁呢個當然即係你一開始你咪話佢批評緊而家嘅教育制度，咁佢又抄翻啦，就指出而家機械學習大家咧就唔肯學思並重啊，為終點啊，到最尾就唔能夠學有所成啊，咁主要係抄翻佢第6、7段講嘅。咁所以第二個方法就係啦，假設你答題目你都唔識嘅時候，咁你冇理由空咗佢㗎，盡量去抄翻一啲你間低咗比較相對可能係重要嘅關鍵字嘅句子啦，咁樣樣。第二題妙嘅原因，呢個就難答少少嘅。因為我哋首先要知道乜嘢叫做肩下述咧？咦，原來肩下述佢有講嘅喎，喺第7段最尾佢有附註噶嘛。肩下述即係買賣介紹去從中賺取佣金，即係你可以話係啲 sales 又好，中間人又好，或者 agent 又好啦。咁呢個係賺錢噶嘛。影片嘅完整版喺下面描述欄就會揾到，裡面除咗有詳盡嘅解題攻略，仲包含 past paper 嘅試題同埋答案。有唔明白嘅地方可以隨時 WhatsApp 問我，快啲 click 入條 link， 好好準備公開試。我哋特別開發咗 DSE 中文12篇範文溫習 App， 裡面有好方便嘅詞解對照功能，亦都收錄咗過千條問題。如果你由今日開始每日玩一玩個 App， 5分鐘10分鐘，我寫包單，你出年 DSE 份中文卷詞解語譯10幾分一定會攞到足。大家可以去 App Store 或者 Google Play 搜尋 DSE 中文，見到有皇冠就係呢隻 App 啦。未 download 嘅快啲 download，download 咗嘅多多推薦俾朋友同學，一齊輕鬆 KO 中文卷。